話4個揾到羅門，跟住呢個再試個羅門。因為咧，我哋就係想俾佢哋有個難分啦。會唔會塞車啊？咁如果塞車過嚟咧，就其實我哋想3個大嘅其中一個咧，應該唔係因為咧每個鐘都有個大嘅3個人都可以係啦，就係3個係啦，就算係塞車咧，有一個大嘅最緊要就係即係嗰個。好似正話4E2係比較係啦，嗱4C，sorry 唔係4E2係4C2，4C 班嘅同學都唔係望住我哋個台坐嘅喎，而家我哋應該點樣坐咧？係啦，咁而家我請你，其實點解我會請你哋入嚟先咧？因為當中咧有啲嘢咧係你哋需要留意嘅，咁所以都想同你講。但係正話我開場校長未到之前，我已經同大家提過咧。今次咧嘅任務，除咗係你哋要去13個任務嗰度去揾翻，究竟最後應該要放喺邊？嚟到禮堂，上個禮拜我已經同你講，嚟到禮堂都仲有一個任務，但係其實個任務係全方位嘅喎。係，我哋會有好多唔同嘅嘉賓啦，有好多唔同你即係認識又唔係好覺嘅人啦。咁咧佢就會同你玩個遊戲嘅喎。佢話揸住支筆嘅。會揸住支筆同埋展示廳喺個特別室度，咁而5個1樓嘅課室都有嘅。咁另外2樓咧啲特別室咧，我哋會用嘅咧，會有任務咧，就喺2樓音樂室嘅啫，淨係2樓音樂室嘅啫，請留意。咁同埋2樓啲課室咯。咁3樓咧就多啲啦，我哋嘅視藝室、音樂室、I 咧，全部都有任務喺度嘅喎。而3樓嘅課室都有嘅。咁跟住4樓係我哋嘅基地嚟㗎啦，跟住5、6樓我哋都有課室會有活動嘅，咁呢個我諗問題不大，不過要緊記一樣嘢，上樓梯就用1號梯，落樓梯，你逢親3有咩唔同啊？